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個 channel。雖然我係兒童版大喇叭，但我其實都玩咗幾次，都係覺得好爽，真心推薦大家玩大喇叭。呢度嘅泳道都好闊落，而且都只係俾酒店嘅住客，所以人就唔會好多，同埋每一間房間嘅露台都可以落水。鍾意玩水嘅朋友唔好錯過嚟呢度啦，而且都好適合親子遊。呢個係羅比站，我哋到咗羅比站，係啊。我下一站呢？下一站喺邊度啊？羅比站有人。10秒鐘後將會閂門。你要喺羅比站落車啦？係。唔好落住啦，我哋一齊去4、3、2、海洋房站啊！好。喺呢個位置呢，就有桌球啦、足球機啦，同埋仲有一啲俾小朋友玩嘅嘢嘅。咁我哋可以我哋可以換遊戲，係啦，我哋可以換波子啦。我投幣一個可以。咁然之後就可以玩呢啲 game 啦。另外都有啲夾公仔啊，同埋適合啲再細年紀啲嘅小朋友玩嘅彈床。羅比呢個位置呢，仲有一個帳幕。呢一度呢，仲有啲賣泳衣、泳帽啊、水槍等等嘅嘢嘅。哦，冇咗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晚餐我哋喺酒店樓下嘅一間酒樓嗰度用餐。我哋嗌咗西蘭花、咕嚕骨酸酸甜甜，好開胃，小朋友好鍾意食，而且味道唔錯，價錢可以接受。另外仲有菜果糯米飯，粒粒飯都好香軟。一邊喺度食飯，一邊可以餵魚。呢一間酒樓都幾有特色喎，所以都幾適合親子嚟到，而且酒樓嘅環境都唔錯，都幾乾淨，有好多條錦鯉喺度游嚟游去。食完飯返酒店，呢度就係走廊，走廊兩邊都佈置得好有海洋嘅感覺，都好符合呢度酒店嘅主題，好似係個水底世界咁樣。酒店房間都係一個大樂園啊！返嚟即刻要上滑梯先，快啲做個大家都好期待嘅 room tour 先。今次我哋住嘅房間係點嘅咧？你入嚟呢個位置咧，就見到有個 mini bar 啦，同埋都有水提供喎。咁添添覺得最開心嘅係咪呢個咁大嘅上滑梯啊？係咪好開心啊？咁長嘅上滑梯，同埋仲有啲生日嘅佈置喎。都好有心思，有啲零食送俾我哋食啦，同埋呢個位就係個露台，個露台咧就可以落水喎。真係好正啊！酒店露台就可以落水，真係好方便。見到有架手搖船喎，泊咗喺我哋嘅露台出面喎。同埋呢度仲有好多玩水嘅工具嘅，除咗手搖船之外，見到有小朋友喺度玩緊水喎。真係好想快啲落水玩下。個添添7歲生日嘅，哇！你睇下幾有心思幫你佈置。跟住我哋上去睇下，我哋今次訂嘅呢間房間，佢仲有一層嘅樓上，一層睇下先。咁樓上咧就有個小朋友嘅床啦。
呢一個位咧係可以爬上嚟嘅喎。咁呢一度就係個上滑梯啦。哇！已經有水啦，上咗幾多次嘅？知唔知未？要搬落去啦。咦，我哋由城網鎮落咗嚟啦喎！話房間一個樂園真係冇錯，除咗有滑梯之外，仲有呢一個攀爬嘅城網鎮。而城網鎮底部就係一個小型嘅波波池，所以都係好適合小朋友玩㗎。我哋訂嘅海洋房間性價比好高，酒店仲好有心思，知道小朋友就快生日，仲有埋生日佈置。小朋友由閣樓落嚟，佢每次都會選擇用蛇嘅方式落嚟。一齊睇下個洗手間先，有塊鏡啦。呢個位就特登俾小朋友嘅喎，符合晒小朋友嘅高度啦。跟住呢邊呢，仲有個洗手盤，咁呢個洗手盤呢，就好明顯咧係俾大人啦，都係有塊鏡啦。跟住呢個就係個廁所嘅位置，呢邊呢，就係個企缸嘅位置啦。個企缸呢都好闊落，有提供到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同埋護髮素等等。呢度係親子酒店，俾小朋友嘅用品都好精緻，仲提供埋小朋友嘅洗頭水同埋沐浴露，呢樣都好值得一讚。Tomorrow. 朝頭早安排咗早餐送到房間，有湯米粉，仲有各式各樣嘅點心、餃子、燒賣、腸仔、烚蛋、糯米雞，同埋仲有個皮蛋瘦粥。係啦，皮蛋瘦肉粥，哇好多，仲有個熱豆漿啦，同埋仲有酸奶喎，哇早餐都好豐富喎，我哋準備要開餐啦。小朋友食完早餐就可以率先落水玩，大人就可以慢慢坐喺度食早餐。呢個選擇都唔錯。如果諗緊去邊度玩，可以參考翻我哋嘅行程，有咩問題可以問翻我㗎。多謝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。